今日嚟講，我覺得可以去留意一下啫。啊，上海電器。上海電器其實今日係我覺得係特別係，因為可以去留意一係嗰個整體個市況，相對上係盤整比較悶啲啦，即係你好個別嘅setter 啦，啲醫療方面嘅 setter 係多啲啊，同埋啲燃氣啦嚇個表現嘅都好少少之外嚇，咁其實你都係要個別 pick 噶，而個別 pick 出嚟有隻上海電器點解可以去留意咧嚇？咁其實唔單止係隻上海電器，其實喺內地整體去做啲電啊儲能嘅板塊咧，係特別做一啲叫做繁電啊嗰、那個儲能個板塊咧，咁其實佢會、那個表現其實係特別係做得強啊，因為其實佢就內地其實出咗啲意見稿啊，咁就係話一啲中大型嗰啲咧化學儲能電站啊，其實就唔能夠用嗰、那個三元鋰電啦，或者鈉流電池咁樣。其實而家就睇緊佢最大可能性啦。咁其實就如無意外就應該係主流就應該用翻嗰個嘅泛太電池啦嚇，因為呢啲就成本啦，同埋安全性亦都係相對上較高，同埋個效能其實亦都較好啊。呢一隻其實就係港股之中，其實佢有呢一個概念嘅其中一個 set 其中一隻股啊嚇，咁所以其實點解佢今日能夠抽上嚟咧，就係、是、一個咁嘅原因啦。嗱，呢只公呢只股本身係做啲咩咧？佢主力係做啲電力設備相關啦，同埋能源設備相關嘅一隻股份啦嚇。咁啊，佢舊年嚟講嚇，佢前景咁，我覺得其實大家可以留意啦，但係不能夠都要忘記翻，都唔能夠忘記佢本身佢有啲嘅不明朗因素。但係呢個不明朗因素，相信其實佢喺舊年嚟講就應該消化咗啦。咁其實就希望佢嗰個業務慢慢其實亦都係理順翻。舊年其實特別係有啲咩嘅一啲不明朗嘅一個因素咧，咁其實就係其實佢喺嗰個嘅虧損方面啦，咁其實佢舊年嚟講係出現一個比較大啲嘅虧損，因為佢嗰個業務方面其實係出現咗係一個比較大啲嘅問題啊，就比針對一啲通訊業務方面嗰個風險管理啦，其實就出咗一啲比較大問題，即係涉其實嗰一單嘢其實係涉都相對上較多錢，都成都係挨近成8億啦嚇。咁另外嚟講嚇，仲有啲咩嘅因素咧嚇？咁就係有其他嘅一啲嘅原材料啦嚇，成本嘅一個上升啦嘅因素啦等等啦，咁都會限制得到佢嗰個嘅即係嗰個嘅毛利方面嗰個影響啦。咁但係嗰啲嘅因素嚇，咁其實應該就係主力喺舊年啊嗰個情況，其實都已經反映咗啦。喺今年嚟講啊，隨住嗰個嘅即係發電嗰個需求，希望佢慢慢回升翻啦。咁同埋喺嗰個能源方面設備嗰個需求，亦都會係提振啦嚇。咁啊，對於嗰個公司嘅業務嚟講，係有一定嗰個嘅憧憬喺度，因為佢近期嚟講，其實亦都係有啲嘅新嘅項目啦，特別係呢個嘅泛太電池項目啦，其實係亦都有去即係中標啦，咁同埋佢近期嚟講，亦都係用30億嗰個人民幣，其實係設立咗一啲嘅新能源嗰個公司，即係佢主力會做啲咩咧？即係主力做風電啦、光能啦、儲能等等呢啲咁嘅新能源項目啦嚇，咁對於未來嗰個公司嘅發展嗰個路向，是有一定的憧憬在这里，但是始终憧憬我们是有在这里，所以今天的股价表现也都是有一定的不错的走势在这里，但也都不能够始终它在管理方面我觉得其实是需要去理顺慢慢去改善，所以如果去抠这只股的话，在注码控制方面我都是觉得是需要去做好一点，其实就不要落得那个太大注了，我们就可以就是一个去循一个细注去希望去博佢有一个不错的回报表现，那就会好一点。如果想去抠下的话那就可以看一看在即现水平或者低一点可以去留意一下。上望去哪个位置呢，我看就去回年初的挨近2.5去到2.6这些这水平向下了单side的话，我觉得如果你真的失了今天的低位或者
個九呢啲咁水平咧，啊，如果你失埋個九咧，其實你由即係五月去到拉到去六月嗰兩拉出嚟嗰先軌，其實都穿埋嘅，咁啊應該就要離場再觀望一下先啦。咁啊，所以啊，如果你大家想去留意揾翻今日嚟講，可能可以去留意一下呢個股份，同埋有消息啦，同埋有一個嘅主題喺度嘅話，咁啊，我覺得即係上海電器可以留意一下嘅。咁啊，上望住即係兩個半至兩個六呢個水平向下。咁就睇住今日嘅低位啦，咁就1.96或者係失一個九，咁啊進行一個指示啦。